搽防曬搞到又黏又立，仲會焗住啲毛孔狂爆粒粒。嗱，其實咧呢個觀念咧已經過晒時㗎啦。好多客人咧都同我講話，喂，話好怕搽防曬啦，覺得咧好似搽咗層好厚嘅嘢喺上邊喎。嗱，的確啦，以前舊式嘅物理防曬咧，因為咧佢嘅鋅 oxide 同埋咧 titanium dioxide 咧嘅分子係會比較大嘅，為咗咧好推啲咧，仲會加啲油嘅成分落去啦。搽上塊面咧又厚又焗喎，溝埋自己啲面油啊同埋死皮咧，就真係會塞爆毛孔啦。嗱，但係咧而家嘅科技咧已經進步咗好多㗎啦。嗱，新一代嘅物理防曬嗰啲果粒咧已經全面咧係納米化㗎啦。嗱，變得超級薄啦，加上咧好多咧都用咗咧不致粉刺配方啦，非常透氣，根本咧就唔會堵塞毛孔嘅。嗱，特別咧係有暗瘡同埋玫瑰痤瘡嘅朋友咧，你哋要留意啦。如果咧你哋唔搽防曬嘅話咧，紫外線嘅 UVB 會直接刺激皮膚裏邊嘅角質細胞，釋放發炎因子，令到咧皮膚咧發炎咧去到咧越嚟越惡化嘅階段喎。咁所以咧發炎嘅肌膚咧唔單止要防曬，仲要揀啱防曬。我係你皮膚炎症專家 Ada， 想揾一隻清爽透氣又唔阻塞毛孔，令到咧敏感肌咧都啱用嘅防曬嘅話咧，即刻留言防曬，我會推薦3款心水嘅防曬俾大家。